第一場一剔，耶！我你耶！今日係我哋一齊嘅1498日，我好多謝你喺我咩都冇嘅時候，選擇用最寶貴嘅青春同時間投放喺我身上。你喺我眼中唔單止係我嘅伴侶，更加係我最好嘅戰友同知己。今日喺大家見證下，我終於可以叫佢做老婆啦，黃文琳做老婆啦。ベランダで水をやる君の足元に小さな虹ねえ一生そばにいるから一生そばにいて一生離れないように一生懸命にきつく結んだ目がほどけないように固くつないだ手を離さないから。雖然呢個儀式遲咗少少，由上年11月改到今日，呢一段時間對我嚟講反而更加珍惜，因為女女嘅出現令我更加清楚點解我一定要揀你成為我嘅家人。由兩個人嘅生活到突然一齊照顧一個小生命，以前我覺得結婚係兩個人嘅事，但而家明白結婚係因為我哋已經成為咗一個不可分割嘅整體。雖然第一次我哋見面嘅時候，你遲咗2個鐘，跟住但係我都揀咗你做我男朋友。好多謝你由第一年開始就忍受我嘅脾氣，就俾我去做最真實嘅自己。到我哋啱啱上年有咗小朋友之後，我睇到你點樣識得做一個好爸爸，去照顧女女，跟住從時間中忍受我嘅脾氣任性。都俾我做一個最真實嘅自己。我愛你，黃子華。我知我好任性，但係你都盡量滿足我。愛你。多謝你呢段忙亂嘅日子入面，依然記得照顧我嘅感受，做最堅實嘅後盾。我承諾由今日開始，我會用盡我嘅努力去照顧你同埋女女。我哋唔單止係一對好嘅夫妻，更加係一對好嘅戰友。多謝你出現喺我生命中，我愛你，黃文琳。我嘴你嘅 take two， 暈啊！咁多位掌聲歡呼聲，錫啖個老婆先，大力啲嘅掌聲，大力啲嘅歡呼聲送俾佢哋。